今日收到個 email 啦，咁見到有更新，咁 Vertex AI 終於改名啦，咁叫做 Agent Platform 而家改咗名，咁我 click 下個 email 睇下有咩變化先，真係啱啱玩啊新啊，即係唔係晒間第一件事啦，嗱有新 API 嘅，咁究竟有啲咩唔同咧？咁你有新 API 你 enable 咧，咁你玩唔到啦。幫我望下呢個鐘仔，你見下。嗱，咁其實大致上你見到就多咗個 嗱多，其實睇 API 係最正經嘅。通常睇 API 就有個 agent registry 呢啲咁嘅新嘢，呢啲嘢其實之前唔係好過，有啲即係最 at least 頭第一個嗰個係新嘅。咁你好，咁我撳咗 high 到個 back 嘅嚟，咁我翻過嚟啦。究竟其實有啲咩得意嘢會多咗？OK，嗱界面上設計唔同咗啦，咁用 API key 或者用翻 JSON 啦，你知你用 JSON 就咁做啦，跟住你 environment 啦，跟住你點 call 佢啦，咁啊通常我哋做都係用 application，即係即係 confidential，即係 set 喺個即係你只靠落 in 嗰個做法啦，如果唔係落 key 就咁做啦，咁俾 sample code 你就咁樣，咁你好樣咁，咁但係其實有咩新嘢變咗先？即係望一個望先啦，咁望側跟咧，其實佢整合咗之後，其實最主要多咗個 agent platform，就呢個就 agent platform 啦，由 Vertex 變咗 agent platform 啦。咁啊，撳下 overview 就係呢個，咁有咩新樣咧？仲有啲咩得意嘢啦？呢度有粒 Gemini，跟呢度有 model，其實呢啲都係啲差唔多樣嘅嘢嚟嘅啫。話先 multi-modal 啦，咁呢個 agent studio 就其實改咗名啫，咪同之前一樣。嗱乜 get key 呢個唔會啦，嗱呢啲就唔係啲改咗 layout 嘅，咁 agent 咁其實你有 create agent 嘅，之前都有㗎啦，即係呢啲都唔 agent builder 嚟啫，呢度。不過呢個 UI 又靚仔咗，但係之前不過可能一輪冇玩都唔同咗。咁望下啦，呢啲咁其實都係嗱，咁呢啲嘢其實之前都有，不過你 regroup 咗之後就靚仔咗啲啫。再望下先。再望下先嗱，呢度立下 model garden 呢啲舊時有，呢啲都係舊時有嘅，不過只不過係換咗啦。真係新嘢咧，就真係呢一 part 成 part agent 啦，真係新嘢。因為呢度印象中你舊時你唔會見到 ADK 嘅，咁而家多咗個 ADK 㗎啦。咁啊 notebook 就唔係 notebook ML 就嚟樣嘢。咁啊，不如八下撳 ADK 會點先？嗱，咁佢只係將 ADK 你本來嗰個即係舊時 ADK 你就係一個 open source project，咁你撳落去咁開嚟睇嗰啲 function，跟住就成個 move 咗入嚟啦。咁啊點裝點玩點成啊？要 deploy agent 咁啊，因為你用 ADK deploy agent 咁其實而家變咗 ADK 咧，由一個拆出嚟嘅 open source project 啦，就好似直情係俾。即係俾呢個叫 agent platform 啦，就吞咗佢，即係成個 project 俾人吞咗。因為早期感覺其實呢個即係 Google 嘅態度就好似整個 open source project 試下水溫咁樣，但玩下玩下其實都 feedback 幾好，跟住就抌入 GCP 嘅。咁正常啦，因為 GCP 就好，其實即係你如果你做啲賣到錢嘅嘢，你點會用 AI Studio 就咁做咧？定落 GCP 嘅邊夠膽啊？嗱，咁因為呢度有 MCP server，我 run 用 MCP server，要 fly our MCP registry here。咁go to MCP server 究竟有啲咩睇咧？嗱，呢個又係新鮮滾熱辣嘢嚟嘅。嗱，其實而家佢就有一大堆嘅，不過呢啲可能遲少少再玩啦。即係其實而家你叫 managed 嘅 MCP server，咁其實而家已經有一大堆比例，跟住 endpoint 其實唔知係咪需要做 deployment，咁我嘅 agent 我又睇唔到 agent registry 我睇唔到，我冇 deploy agent 啊嘛，都唔係喎，好多 agent 喺度喎，但呢啲 agent 唔係我嘅，人哋嘅應該係人哋嘅。嗱，你見到開個 account 成日打 agent 啊，呢度就有啲拗啦，你見到佢係咪先？呢啲 agent 唔係自己啊，好混亂咁揼晒喺度。嗱 A to A 啊。唔緊要，遲啲再玩，睇住先嘅，即係而家就睇下有，即係呢啲係新界面 MCP server 呢啲嘢，跟住其實有幾多個 tools 就好睇你，即係你可以管嘅。例如，我想最有興趣，如果你望一望，我最有興趣就梗係。即係佢幫你 config 個 account 啦，因為其實你知道出咗 CLI 啊嘛，即係 CLI 嘅戰鬥力嚟有幾高，咁其實就係在乎於個 MCP server 有幾高嘅啫。咁當然啦，MCP server 大食啦，咁wrap 咗去做 skill 啦，咁但係其實其實而家啲人都係
即係正常咁做我啲舊嘢，其實冇嘢，你有個 auto 去將你嘅 MCP server 轉做 skills 啊嘛，咁啊就咁 convert 咗佢，然後擺翻喺度咁解嘅啫。咁可以望下有啲咩得意嘢先。嗱，呢個齊唔齊腳咧？嗱，16個啦，即係而家暫時今日 release 咗16個，咁啊，但係我覺得比較有興趣睇 storage 咯，即係 MCP server 管 storage 其實嗱，都幾得意喎，你睇下望下，咁佢直情咧。嗱，俾埋個，即係而家你呢個 register 人人有 ID 噶嘛，OK？即係你諗下知嘅，呢個係屬於你個 account 啊嘛。咁啊，俾埋你，跟住咧就俾埋 sample code你，跟住你可以駁咗 MCP server，咁你就可以做你嘅，即係管理你呢個 storage account 嘅管理 storage account 嘅服務。咁啊，當然有 observability 咁啊，可以睇用啊。咁其實因為呢個 managed M，呢個好啊，因為即係我都想知道咁 call 成點，所以如果 observability 嘅 MCP server 其實佢咁 manage 咗俾你仲，即係其實有啲 vendor 都有 manage，但係你睇唔到嗱，咁又係可以 list bucket 啊，create bucket 啦。嗱，咁即係其實你而家你駁住，即係其實今天最特別嘅就係佢講咗好強勁嘅CLI Gemini CLI 嘅合併版啊嘛。咁其實就好在於嗰個點解而家個戰鬥力，點解 CLI 可以做到咁多嘢，可以幫你又可以幫你開機、閂機、deploy、cloud run，就係來自呢一堆嘅 release 咗嘅來自 Google 嘅 MCP server。嗱，咁你見到啦，而家暫時出咗嚟咧就係呢堆啊。咁但係我諗我哋仲可以 add MCP add agent 啊，諗諗。咁呢啲就再嗱，不過呢啲可能就唔知啦，可能係其他 API 啊，來去見到呢啲咁啦。我唔係好肯定佢係講緊係 Google 入邊嘅嘢啊，定係我可以 import 其他嘅 MCP server 俾佢包一包。嗱，其實呢個 import 其他 MCP server 俾佢包一包，亦都係幾開心嘅，因為即係好簡單。如果我做咗個 application 攞嚟做 MCP server，其實我都係我想要嘅嘢就係想要啲 authentication 啊嘛，即係我想用翻 Google 嘅 authentication，我又想要翻啲 observability，我唔想自己搞啊嘛。咁其實呢個可能真係可以試下，即係可以加 endpoint，可以加但係 endpoint 我唔知乜嚟嘅真係。哦，喂，真係有啲似喎，真係。即係呢個好似 OK 喎，但係而家你見到呢啲就係 experimental 啦，咁未仔細睇啦。嗱，咁呢個第一樣咧就亂咁撳啦，即係同你講我真係亂咁撳啊！見到啲 agent 呢堆嘢咧，呢啲我好熟口面嘅，即係呢啲我熟面，我知之前有。咁唯獨今日咧就係呢個咯。嗱 API key 就唔玩嘅啦，佢都就係好怕 API key。咁呢個玩嘅啦，一般都即係如果你用得 GCP，你就冇理由走去玩 API key 嘅，即係你一定係除咗嗱，即係有時玩 API key 就係你唔喺個 cloud 入邊玩 API key 咯。即係如果你 deploy 喺 cloud one，你 deploy 喺 cloud function 啊，cloud one function，咁你其實你根本就冇需要，你就算 VM 你都唔需要 API key 噶嘛。咁嘅情況嗱，咁啊冇啦，真係純粹貪得意咧，就開嚟撳下撳下啫。咁啊，等我得閒少少先，因為近排我整緊其他嘢。咁啊，等我得閒少少咧，我再玩多少少。不過呢個真係純粹第一嘢 upgrade 咗個 platform 之後個樣係點嘅咧？不過其實都估到㗎啦。你見到佢真係 rename 或者 release 少少 feature 就 re 個 name 咁咪唔可以執。不過其實感覺個整合度你而家變咗 ADK 真係重手咗啊，因為 ADK 跌咗入嚟裏邊呢度咧，嗰個價值咧就好明顯就 Google 就Google 就睇得起喎，即係 Google 已經係覺得呢樣嘢 mature 成個係放入 GCP 度啦。因為你諗下知，其實如果放個 open source library 落去 enterprise 嘅 service 入邊咧，你係要好大嘅 commitment 噶嘛。你知㗎啦，如果你咁擺得落嚟嘅話，大公司都會用。咁所以 ADK 咧，某程度上突然之間咧，就呢一刻 release 就真係學得過啦。咁啊，仲有啲咩嘢得意嘢咧？不過呢啲係其他都有嘅，成日都係你通常你就要做埋個 agent gateway 咯。咁但係望望先，因為如果之前自己玩咧，你有好多嘢搞。agent gateway 咧就係 private preview 嚟嘅，咁 enterprise 入邊其中嘅服務。咁呢啲都有用嘅，因為其實你之後你駁完 agent 咧都要 wrap 住佢噶嘛。你唔好自己整 API 咁做，因為自己整 API 做咧，你唔係好 match 咁啊，其實都唔係好 REST API 嘅。而家呢啲都 security 咧又係佢嘅表，咁你應該跟住個 gateway 嚟做 security 嘅。呢啲都係未得嘅。啲 topology 啊，乜東東嚟？topology display your agent MCP server，哇呢個都過癮嘅。轉頭。而家玩唔到，因為未整嘅。但係應該整咗啲嘢之後咧，應該有啲 agent 啊，佢哋嘅關係啊，咁啊出翻張圖啊，咁又嘅嗱呢個又好喎，呢個應該都幾好。不過而家暫時梗係玩唔到啦，learn more 啊嗱，你個 topology 可以 display 咁，你其實
嗱睇翻 document，哇新到 document 都未有得睇啊！聽日有噶啦應該。咁啊，佢出咗呢度啫，聽日應該有嘅，即係可能今晚已經有。咁啊，算啦，唔好嘅，因為有時啲人唔好太急啊，等佢出埋 document 再玩一玩。不過哇，呢堆就好過癮，呢堆嘢應該會係呢堆應該會過癮，即係 built in 嘅 MCP server 就係令個戰力提升，可以 wrap 啲 MCP server 做埋 permission，跟住有埋 topology 咁就成套嘢出。不過不過 ADK deploy 嗰度佢有冇講？嗱呢個我睇唔到 deploy 嘅，不過之後再玩啦。因為其實如果上一水嗰個 ADK deploy 咧就好爆笑嘅，佢將佢開翻個 Cloud One 嘅啫。咁開個 Cloud One 其實就冇意義嘅，即係其實理論上我就需要一個 agent 嘅 platform 去行啲 agent 啦。咁其實呢一刻如果真係 deploy 咗佢，佢係咪即係開隻 Cloud One 咧？咁呢樣嘢我真係可能之後轉頭再試下。咁冇啦，真係純粹亂咁撳開完睇一睇嘅啫，冇乜特別嘢咁啊。就咁多啦，係。